你識唔識開船㗎你啊？呢度咪斬俾人撞？撞你個死人頭啊撞！你盲目嚟㗎，我隻船太嘅咩？你快啲賠錢！衝過埋嚟先啊！把隻船俾我啦！唔好鬧啦，救人！快啲救人啊！你識唔識游水啊？我唔識游水嘅喎。快啲啊！快啲啊！一揸條啊！你嘅太扯嘛？唔會，叫佢兩個賠啦！叫佢兩個賠啊喂！喂，你兩個，唔好炸死啊！醫院啦，一抬腳醫院成扎嘅做咩？快啊！走佢點得㗎？你啲船邊個賠啊？咁點啊？錢都未俾啊！你睇唔睇到兩個船都沉晒啊？唔可以放佢幾多人就嚟死就浸死都唔夠人，再嚟講錢嚇成陣嘅人啊！冚家富貴，係咪你幫佢哋賠啦？係咪你俾啊？你同佢哋賠啊！如果唔係我打你㗎喎！嚇點啊？你賠咯喎！佢樣好惡啊！好黑喎！我唔係幾佢真係想打你啊！你對把口嘅啫，牙擦擦嘅，睇佢上次啦。知好啊！醫院啦，係同我打過啊！嚟啊！打佢對把口嘅啦。喂，後邊仲有一個啊！呢個無聲佢答我咧，行開先嚇。哇，好嘢喎！你點知佢後邊塞埋支棍㗎？睇唔到嗰支棍，我睇到佢相啊嘛。我爸爸教落㗎啦，中段間一望個樣就知㗎啦。你成班馬騮啊，有學唔翻嚟坐嚟裝我打魚嚇？出嚟，係咪出嚟？咁辛苦籌錢起間學校俾你讀書，個個喺度蛇王。你將來好似大個咗，唔好似我仲要企喺度嚟打魚啊嚇！讀書好重要噶嘛，你個個叻仔，將來咧學校唔到靠晒你哋每一個，知唔知啊？嚇！唔通我啊？一人一條魚。好嘢係，多謝梁哥。放咗幾準食啊？嚇！我即刻翻落。我親自有信俾你啊！咩信啊？你即刻翻落啊！跑步。小公啊，有魚食啊你，鯽魚啊，好啊，你最啱噶啦嚇。多謝。阿平啊，封信香港落嚟，叫我落去探下佢喎。係啊，係啊，咁團聚咯喎。係咯，希望咯，冇幾成20年噶啦，8歲就出咗去，咁啊而家女都有2個啦，對我好好噶，不斷咁寫信嚟寄相俾我嚇，蒸個攬食先啦嚇。好，多謝晒啊！阿南啊，你又分晒啲魚俾啲細路係嘛？啲細路食得幾多啊？啲細路有書讀啊，歸功你啊！唔係歸功我，歸功我妹夫啊！我妹夫啊，即係寄錢翻嚟起學校嗰個啊！係香港做經理嗰個啊嘛！係佢對阿平好好噶，佢冇得頂啊！又靚仔，又英明神武，佢香港佬都好掂噶。佢成日寫信俾我話咧，佢話香港啊好繁榮噶喎，好似天堂一樣啊！咁我妹夫就算係咁啦，白手興家，而家嗰間鞋鋪啊冚唪唥話晒事，佢話俾我聽好多人而家要爭住拖佢大腳添啊！哎呀，太緊啦！哦，着下就會鬆噶啦。啊，試埋呢對，誒，太鬆啦！攝多2塊鞋墊就緊噶啦。塊皮會唔會甩色㗎？你塊面擺得耐啊，都會又黃又巢啦。攞對紅色嘅嚟咯。阿全啊，攞對紅色鞋過嚟啊 ！Tea time 啊！啊，呢對靚咯，嗱。
我今日都係冇乜事啦，我趕時間啦，我聽日再嚟試過啦，拜拜，靚仔。球鞋。呢對鞋咧就599蚊，你想俾 cash 啊定賒住啊？睇你個樣就賒住先噶啦，出糧扣啦。下一站油麻地 ，next station 油麻地。阿女啊，起身啦，落車啦。誒，阿黃，嘿，經紀拉。咩嘢啊？你咩嘢我？你咩嘢我？你個衰人啦！我拉佢，我拉佢，你識我，我拉佢。喂，經紀拉，我真係鬥都冇鬥過佢㗎。我信啫，佢哋唔信啊嘛，走啦！我話你係英雄，俾星狼吉死咗，你老婆仔女點算啊？所以我正話咪唔敢出聲咯。啊，就係咯，你唔出聲咧，就唔係為咗自己喎，你就為咗你啲屋企人。啊，既然咁為你屋企人嘅話咧，就好應該同我買一部袖珍全能自動吸塵機啦。呢個吸塵機咧，包你吸到一粒塵都冇啊！如果有嘅話，我食晒佢。你信我啦嚇！我信。咁你幫我買部啊！下次啊，真係下次喎，下次真係幫我買喎。唉，黃生，時間過得真係快啦，咁快又到下次。你上次話下次同我買，而家幫我買部啦嚇！我老婆鬧㗎。你老婆唔鬧㗎，你呢部新 model 嚟㗎，你幫我買部啦，我計你平啲啊嚇！你成日都唔帶鎖匙㗎？冇手啊嘛。喂，食飯啦！老婆啊，你又唔使掃地啦。你睇我幾為你着想。又係嗰個經紀拉咧，佢梗係讚到你飛起啦。佢冇咩叻㗎，至叻啊氹你啦。咧，你上次啊幫襯佢買呢個咩高速錄影機回帶器喎，屋企啊連錄影機都未有啊。妹，夜機啊？係啊，哥，去台北啊。仲有啊呢個空氣清新機啊，你自己睇下啦。一味識生啊！你隻嘢咧，又唔食嘢又唔講嘢，邊個男人娶着你係邊個有福啦？你又唔使喺度講第二樣嘢啦，你睇下啲咁嘅神嘢啊，幾十個掣都唔知點樣用嘅。咁有說明書噶嘛？係你行開啲，等我示範一次俾你睇啦。不碗湯俾你啦。喂，老豆啊，我同細 B 就快多個新老豆啦。咪亂噏嘢！媽咪啊，今日收到封情信啊！一路睇一路咪咪嘴係咁笑，睇完都唔知幾高興啊！又講大話啦！講大話跟住成咧，嗰封信啊，就實喺枕頭底啫嘛！老豆，你好自為之啦！啊，就有得食啦！邊個信？睇完唔准嬲噶。哈！你個死女包又講大話啦！有書唔讀睇姊妹？媽咪梗係睇姊妹啦。唔一樣，媽咪同你唔係姊妹，係母女。媽咪啊，老豆話你係母女喎。哈！死女包啊！亂噏嘢，抵打。打撚信唔睇。不外乎叫我寄錢俾個公社買電視、修橋築路、起學校，佢喺上面係做英雄，我就喺度做狗熊。除咗頭嗰次係你嘅錢之外，以後次次都係我錢嚟噶。老婆，你嘅錢咪即係我嘅錢？今次係咪寄錢咯噃？咁好消息啊！大佬張探親證啊批出咗，會嚟香港住半年。佢喺呢度得我一個親人，我諗住招呼佢嚟住住先咯。我會同佢申請埋長期居留，以後會喺度長住噶啦。我反對。吓？
屋企所有小事你點話得？你大佬落嚟係一件大事，一定由我揸主意。老婆啊，我孭頭家已孭到寒晒背啦，再孭多一個我遲早腰骨斷噶。嚟，你大家講下。屋企多個陌生男人喺度住，好唔方便噶喎。以後又多個人爭廁所啊！啲大陸人講粗口噶。你仲嘈啊？輪到我講粗口噶？老婆啊，越南學童入學都有家長反對啦，你擺個撐喺屋企啊，隔離鄰舍會反對噶。你理得佢哋啊？遠親不如近鄰啊嘛。啲大圈仔啊，專登嚟香港打劫，舅父遲早惹埋啲省港旗兵，屋企實邊賊鬥噶。唔會嘅，你舅父咁老實，點會做賊噶？所有大陸人落到嚟都會做賊嘅咩？唔係，李大成咪做咗未來偶像咯。呢個阿哥係我唯一嘅親人，你可以招呼個妹喺度住，唔通我唔可以招呼我大佬啊？我係咪翻嚟啊？黃家凡，你講一句，你到底招唔招呼我大佬？食得你！係屋企大事由我話事，不過你大佬落嚟係件小事啫，咁咪你揸主意咯。檢查功課啊嚇，冚唪唥睇晒本簿，提起晒睇。但龍仔你又南哥，喂，阿牛，阿強，我知你聽日出香港，專登嚟同你餞行㗎。唔使客氣，大家兄弟，有啲酒自己飲啦嘛，又浸咗啲咩嚇？啲飯罉頭啊？佢自己都唔使你飲㗎。南哥，今日同你比過，過10棵樹。揸住佢贏你都唔識死嘅，你服咪得㗎做人，你仲同我鬥呢啲咁嘅嘢？都飲晒呢程酒㗎噃，你估住情你食咩？情你食咩？真係嚇！你做公眾人揸住人就喂又偷步。阿牛又輸咗啦！話都揸住佢贏你㗎啦，你死唔服氣嚇，即刻飲晒佢啊！嗱，開個字，飲晒！啊，同你兄弟餞行啊嘛！我係咁易添啊就我話香港啊，冇飲晒啊！你玩㗎啦！有啦！哇！好夾腳啊！咁話啦。阿妹，阿哥喺度啊！阿妹，入嚟。呢位係哦，佢係我飛機老師嘅朋友許生。係許公子，幸會啊！請我嚟隨便參觀下啦。阿妹啊，你都揀翻對靚鞋咧。睇咗我送俾你。多謝。哇！呢度冚唪唥都真皮嚟嘅，全部靚嘢嚟嘅。着呢對鞋會硬腳㗎噃。嚟，我哋過嚟傾下。嘉玲啊，呢個許公子咩料啊？佢老豆啊，喺台灣有好多間百貨公司㗎。咁你要上我直覺，佢要最配你。係咩？嚟，過嚟。啊，許公子，揀定呢兩對啊？除咗呢兩對之外，全部同我包起佢。全部包起都係6號半啊！今晚我老豆隻馬出賽，陪我去拉頭馬。呢隻卡收唔收啊？唉，呢次送貨啊簡單啊，冚唪唥送晒我屋企就得啦，嚇！多謝晒。我哋走啦。係咯，陪下許公子入馬場啦，嚇，遲啲翻唔緊要噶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
拜。拜拜。佢哋嚟啦，快啲準備啊！古天樂唔該你啊，叫你扯啊！整得到咪手。開門利是，利利是是。長長久久，9999999，少個崩啊我都唔開門啊！呢度1000萬，你爭我1蚊。早晨啊，老細。滴佢出嚟！射佢！啊！見翻你真係開心啦，我都好開心。直機收到。行啦，阿燦，你喺度跳飛機。阿哥啊！阿明，你咁瘦嘅嚇？面又冇肉，佢腰又凹晒咁，大髀又見骨咁，你有冇食飯㗎嚇？你唔好喊住。阿哥啊，妹夫啊！你好。妹夫你真係我恩人，我養咗佢7年，你同我養佢8年啫。翻屋企先喊，翻屋企先喊啊！唔好喊啊！係啦，阿哥，執埋啲嘢先啦。老公啊，過嚟幫手啦！嚟，等佢得啦，等佢我啦。嚟，我哋過嚟啊！喂，你做咩打我啊？嚇！你想開片啊？嗰個借你噶嘛？我紅色我嘅。等我老公攞啊！發雞盲啊！阿哥啊，快啲入嚟坐下啦，地方好屈質嘅啫，快啲叫舅父啊，快啲叫人啊！舅父，咧呢個咪恩豬咯，成日都唔食飯，所以咁吞咯。恩豬點解你唔食飯啊？嚇？呢個炮妹。啊，炮妹啊，咁大個，點解你叫炮妹啊？嚇？由朝到晚喺度車大炮啊！舅父，你真係英俊瀟灑。又車大炮咯！講真話係真。阿大哥啊，搬你哋出騎樓先。好啦，搬條狗先啊！啊，你間屋又唔算大喎嚇。係啊，住5個人係啱啱好，住多一個咧就好逼傑㗎。好啊你。今晚許生約咗我食飯啊！哦，啱啦，等我嚟介紹，我妹嘉玲，呢個就係你大嫂嘅大佬啦。Hello。哇，姑姐，乜你生得咁靚啊？一啲都唔似阿哥喎！識唔識個椰青啊？哇，我啲椰青啱啱咁上佢白，真係靚到咧。嗱，呢度就唔壓頂，你風涼水冷，自成一國啦。唔該。哇！啲質地真係好滑啊嚇！誒，試試。個頭好似喺嗰邊好啊！誒，真係。啊，妹夫啊，誒，二叔今日件正嘢叫我送俾你啊！嚇。呢件啱唔啱使啊？喂，香港邊有人用痰罐㗎？收埋啲核突嘢佢啦！乜唔係噃？我哋中國領導人咧，逢親開會咧嚇，冚唪唥台底個個有個痰罐擺喺度嘅喎。有痰咪吐落廁所，廁所喺嗰邊。阿妹夫啊，呢個解釋俾你聽下，你請坐，請坐。
只要佢談官好方便嘅噃嚇。嗱，譬如你開嗰啲國際性會議咪算啦嚇。嗱，譬如我係鄧小平，你係雷根總統咁嚇。嗱，開國際會議。未來中國嘅前途咧就好方便啦。我梗係唔明白，你唔可以拖落廁所嘅。咁你成個廁所咪點樣開會啫係嘛？嗱，譬如都咁咯嚇。我哋中國未來嘅前途咧就關於我哋中國未來嘅前途咧，個老人家未人開完會啊，冚唪唥斷晒氣啦，你話係嘛？我話你都揾嚟講嘅，我哋香港人邊有咁多談先得嘅？唉，梅夫咁一個人冇理由冇談噶嘛。咁你譬如真係開會真係有談，你冇談，咁你係點搞啊？你話啦，氹咗佢咯。咁睇到個肚同埋仲唔合衞生嚇？哦，我哋呢間屋係唔俾人食煙嘅，你睇唔到嘅咩？吸煙危害健康啊！喂，你仲死？嗱，唔准噴啲煙出嚟㗎！喂，噴晒出街，咩事都冇啦啩？一樣唔得，啲風會吹翻啲煙入嚟。唔係咁嚴重啊嘛？哇！入去沖翻個涼先啦，我哋就快會開飯㗎啦嚇。喂，教識佢會用個熱水爐未啊？得啦，紅仔熱水，藍仔凍水啊嘛。哇！辣死人啊！又整蠱人啦！用紅劑熱水嚟，辣到騰騰震啊！你小心啲，唔好用啊，知唔知啊？唉，不過好在出完汗，而家舒服晒。哥啊，你入去着翻試正啲先出嚟啊！試正啲啊！試正啲啊！好，試正啲，好，我就試正啦，啊！平啊，咁算唔算試正啊？喂，我唔該你啦嚇。哦，咩唔啱啊？着翻件衫啊！哦。今晚就講斷掌呢樣嘢啦。我勞居士希望大家首先睇下呢幅圖先。嗱，呢種就係斷掌啦。咦，講我喎嚇？斷掌嘅人如果過到下半生呢，就會鴻運當頭，大富大貴。但係斷掌嘅人到中年呢，就會遇災難惹橫禍，可能會英年早逝添㗎。不過咁，如果可以逢凶化吉呢，就會安享晚年㗎啦。咩你講晒？我哋下個禮拜再傾啦。唉，成班嘈晒點瞓覺喎？嗱，瞓啦。哥啊，聽朝一早去街，早啲瞓啦。好啊。偶像崇拜，唉。佢拉得咁好聽，叫佢唔好拉啦。舅父喺鄉下冇乜娛樂啊嘛，咪由得佢拉咯。嚟，我哋換衫去街街啦，嚟。哥啊 ，Timothy 約咗我又算好啊。嚇！你城市人咁早起身㗎嚇？個鬧鐘咁響啊，唔使叫都醒啦。邊個浸嘢喺個盤度？我浸住先，我即刻洗㗎啦嘛。洗得啦，過去嗰邊洗面啦。阿哥啊，快啲去換件衫啊！我哋今日帶你去遊香港。遊香港啊？重點節目喎嚇！我即刻換件衫啊！即刻。哇，8個菠蘿包食剩半個啫喎。咧，佢嘅快樂啊，就見咗我哋成家人嘅痛苦身上啊！洗面啦，換衫啊！哎呀，上頂樓食自助餐啊！升啊升啊！啊，我俾啲大廈全部喳喳聲沉晒落去，真係偉大啊！哇，大地真在我們的腳下！哎呀，我眼鏡啊！啊！點解咁啊？嚇做咩？
食嘢啦。冇搞錯哇！豹妹啊，成150蚊一個人咁啊，即係成個月人工吓？點止添啊？呢度個規矩啊，每人只准食一碟嘅咋。我任食嘅吓？一碟任食咯。哦，咁細碟咁啊？用呢隻碟得唔得啊？得，仲呢隻咯。哦，咁咪好咯吓。起身到而家都未食過嘢啊！帶嚟食自助餐係蝕晒大本啊！食唔食沙律啦？嗯。哦。對唔住啊，一人最少一嚿嘅啫係嘛？好快好快。對唔住啊，唔該晒。Do you mind? I'm sorry。唔該，借咩？滾水，借咩嚇？唔該晒。呢條賺翻突啦！唔該，借咩？阿哥啊，一次攞唔晒咪攞第二次咯。嚇？又揾人專食一碟嘅啫。嗱，攞咗要食，食唔到相計㗎。喂，你哋唔好咁過分啊！係咁小兒科啦。咁咪食晒佢啦，食啦。嚟實食得晒咧，開工。你哋做咩啫？做運動啊，幫助消化。爬上嚟啦！落晒格㗎，點啊？飽。先生咖啡。唔該晒，唔該。呢頭任攞㗎係嘛？係啊。咁唔好嘥啦嚇。多謝。哇，好正啊！誒，我度料先啊。夠晒文明啦！好方便啊！阿仔，我哋有於移民啊！嘥錢啊！嗱，望梅止渴，望多2眼當買咗噶啦。行啦，姐，慢慢望啦嚇，行啦。你真係中意呢塊板咩？嚇！哇！唉，今日使千幾人啊！喂，咁樣餵法啊，我都識游啦。耳都識表演啊！你睇你大佬，佢都唔知識做乜啊！誒，你試下喺鞋鋪揾份工俾佢做啊！你係經理嚟噶嘛？好。喂，阿豹妹啊，
點解電話打來打都唔通㗎嚇？喂點唔通啊？誒，打嚟睇下，33601111。喂。打俾邊個咁緊張啊？打俾你爸爸嘛，佢今日帶我鞋鋪度見工，咁要約時間㗎係嘛？見工啊？係咯。啊！我醒起啦，媽咪臨去銀行嘅時候吩咐我，叫我至緊要教你見工嘅規矩啊！見工嘅咩規矩啊？伸隻手出嚟啊！見到老闆娘同佢握手，就用中指勾佢掌心。人死！而家時興啊，香港人個個握手都係咁噶。真係？誒，喂，快啲啦！你咁遲㗎？喂，嗱，份工咧1200蚊，冇假期食自己，你知點啊？係唔使諗，我同你應承咗㗎啦，嚇！嗱，你企喺度先嚇，仲食咩煙啫？老闆娘啊，師阿伯，企開啊！我親戚啊，係阿范，啲大陸仔做嘢唔掂㗎，我都係自己揾人啊。唔係噃，佢好勤力噶噃。勤力有鬼用咩？我哋係賣女裝鞋噶嘛，最好揾個斯斯文文、溫溫柔柔、陰聲細氣，仲有少少乸型咁啊啱啦。我喺嗰邊等你啊，慢慢啊。仲有啊，佢喺 OT 唔收錢噶。唉，咁有鬼用咩？呢？下個禮拜啊，我哋係賣埋童裝鞋噶啦，我要揾翻個伙計識得氹細路，最好仲有少少童真。翻樣啲啊！睇睇，睇頭啊！緊龜男啊！哎呀，你做乜整下啲細路仔啫？企開啊！唔得嘅，我哋啲貨又重，又要搬上搬落，最好都係揾一個強強壯壯嘅大隻佬咧，咁啊最啱。做唔做到100下？嚇！喂，你搞乜鬼啊？起身啦！老闆娘啊，我大嚿硬龜男啊！老闆娘，你信我用佢啊？就試用1日啦。你知唔知今日點解咁順攤啊？頭先我拗過佢嚟啊嘛。係我照住你咋。你擠晒啲肉出嚟貪好睇咩？我而家係見客啊，將啲貨板搬晒上我嘅車尾箱啊！嗱，小心啲啊，小心啲啊，捧滾啊！搶嘢啊！搶嘢啊！搶嘢啊！追啦！哎呀！老闆娘，睇下有冇唔見錢？好彩2000蚊仲喺度。係呀，你話你幾大意啊？唔見個手袋2000幾啫，打嚟呢個大電話2萬幾噶嘛？你真係個電話買咗保險噶啦，過兩日換個新嘅。咩叫保險啊？係保咩險啊？你咁做唔啱噶嘛？老闆娘，佢粗手粗腳，你俾多次機會佢啦。你個親戚啊！我以後會教佢噶啦。
你個親戚咧，我請緊噶啦。我啊想請佢翻屋企食餐飯，大家溝通下。咁好啊！我陪佢一齊嚟啊！冇你份啊！我淨係請佢咋，同我搬啲嘢上車啊！你係得嘅，老闆娘叫你去屋企食飯啊，淨係你一個人去陪佢咋？喂，你要去噶噃？男人老咁，你喺屋企食飯咁你。我命令你去。唔好咁搞啲嘢啦。喂，你要去啊？都冇得傾嘅，大佬。一定要去。嗱，到啦，落車。嗱，佢今年未結婚㗎，你嘅機會啦，識做啊？識做咩啊？你咁都唔明，你咪失禮我啊！撳鐘啊！開車。撳邊個掣啊？喂。This way, please. 唔該。Madam's here. Oh. Yes, sir. Go inside. Don't come out. Yes, ma'am. 唔該。肚唔肚餓啊？食嘢啦。自助餐我食過啦。哇，咁大粒黑芝麻啊！呢啲係魚子醬啊，即係魚春。魚春香下好多啦，呢啲嘢。唉，又點同你鄉下嗰啲呢？1000幾蚊樽㗎，好名貴㗎。我特登喺外國訂翻嚟嘅，仲有補身添啊！哇，香港啲嘢咁貴㗎？每樣嘢咧都有個價嘅。Shelly， 你係咩價？我斬椰子6蚊日，咁啊打埋魚8蚊日。啊，我妹夫係咩價㗎？佢值咩錢啫？成隻縮頭龜咁。Hello， oh long distance calling。Hold on。喂。喂，搞掂未啊？你邊個啊？我係你妹夫啊！妹夫啊？喂，老闆娘有冇提起我啫？有啊。佢講咩啊？佢話你係縮頭龜喎。咩叫縮頭龜啊？喂？哦，佢讚我啊嘛，話我南灣人生襟挨啊嘛，係咁啊，快啲翻嚟啊，我等你。做咩？嚇？我都咁大，你同我扯？哇！呢單嘢唔關我事㗎。我要炒佢魷魚。哇！震到個耳膜就嚟穿啦喂，好難頂。喂，照計你做咗8年啦，呢個都應該穿個啦耳膜。做咩啫？穿咗呢度差唔多穿晒隻，快啲行啦，咪就兩者一齊穿啲嘛。行啦。老闆娘啊，即係話佢嘅意見唔係我嘅意見啊，你俾多次機會佢啦。半分鐘之內，佢唔向我道歉，佢係失業。哦，咁我替佢向你道歉。收聲！喂，咁你向佢道歉啊嚇？你話老闆娘啊，對唔住啊，叫佢俾多次機會你啦。講啦，講啊！你吔屎啦，8磅，到你。哦，我即刻捉佢翻嚟向你道歉啊！黃光凡，你夠膽行出呢個門口半步就以後唔好翻嚟。
擘大口食飯啦。嚟加啲餸啊！嚟，哇，啲腐乳正。條菜啊！你知嚿啊？菜好食。唔食擘大口啊！食成碗飯啊！呢啲。真係冇你收。後會你嘅。跟住嘅。啊，雞髀啊嗱，雞髀啊，幾大隻雞髀？雞髀唔食，都唔知你想食乜嘢。啊，又唔食嘢啦！咁大隻雞髀你都唔食啊？嗱，爹哋，你咪唔食嘢，專登激我把火！你係咪想我打你？我講真㗎，我兜巴星你㗎！唔好咁惡啦。哈，跟住你真係有飯唔食係嘛？等舅父嚟教訓啊！入廁所教訓你，係咪先啫？等我嚟入廁所。嚟，阿哥嚟同我教下佢啦，唉！喂，你冇打我女喎！跟住你飯你都唔食啦，俾啲舅父食埋佢啦嚇，好唔好啊？舅父陰公㗎，冇呢啲食嘅，知唔知啊？嚇！喺外面你爸爸及住我咯喎，我又唔好意食啦嚇。好食㗎，我好有機會。阿爸揾水沖沖就得㗎啦，沖沖啊！我用下，咩都冇得食嘅，知唔知啊？好慘㗎。嘿，食晒，食得乾乾淨淨啊！快啊！食到飽飽未啊？點解會食得咁快嘅？個肚仔餓噶嘛。阿哥啊，你點氹佢㗎？生人就只有妙計嚇。喂喂喂，出去噴啊！出去噴煙啊！我真係頂佢唔順啊！今晚豬食飯都係全靠佢咋。叻啦，做一日工啊，俾人炒魷魚啊！咁你個事頭婆係惡頂啊嘛！阿哥咁有志氣先至唔做啫。哦，咁你即係話我冇志氣咯噃？咁你係冇啊？我都唔明你點忍佢8年嘅。你估我好想忍佢啊？嚇，係咪想我失業啊？成日攬住一齊死啊！誒，唔使理佢哋啊，佢哋談情啫。行啦，只當我聽朝叫佢揾嗰份工做啫。嚟。我都先抌咗佢啦。阿哥啊，出嚟食早餐啊！豬你又食曳咯，你又唔食嘢啦？快啲擘大口食！你跟豬啊，使唔使入廁所傾下偈啊？食啦！阿哥啊，不如你得閒睇下報紙揾份啱你做嘅工啊！香港政府規定唔做嘢會判死刑㗎。咪亂噏啊！快啲坐低食嘢。我俾錢你去買件新衫見工啦，我抄外幣賺咗錢啊！臭仔婆賺咩錢啊？舅父啊，你真係夠義氣㗎啦！話俾媽聽我買啊！咩啊？有冇真啊？嚇？有冇真教啊？舅父啊，快啲同我執翻佢啊！嚇？點執啊？個個人跌咗落去啊，都咁執翻㗎咯！咁有車嚟點啊？有車嚟會有鐘響㗎嘛？我即係啦咁啊！係啊，快啲執啊！快啲執啦！坐陣唔好行開啊！唔好行開啊！啊，原來喺呢度啊！我執翻佢啊！喂！舅父！
啲車過冇鐘響嘅喎，差啲車死啊！仲整兩句添啊慘！我同佢整翻唔拍啊！家父，傻女，你兩句好易嘅啫嘛！嗱，聽日咧我嘅錘，我揼即刻畫翻晒嘅，即刻畫到我。你傻女，舅父，今日係我講大話，嗌你跳落去㗎，好對唔住啊！你傻嘅，咁你點呃我啫？你呃我做咩啫係嘛？你真係好嘢吧？俾人炒魷魚仲有心情整啲咁無聊嘅嘢嘅？係啊，我擘大隻眼話俾自己我好幸福，好快樂，咁我成日都快樂㗎啦。唉，你睇你大佬啊，終日無所事事整埋啲玩具嚟到害細路，我真係服咗佢。我又夠服咗你啦，買埋晒啲咁嘅吸塵機，越吸越多塵嘅。我而家唔賣吸塵機啦，阿黃啊，我揾到新工對你仲有益㗎。你個名副其實嘅經紀拉，專呃人㗎。你話俾我聽啊，你話個吸塵機如果有一粒塵咧，你同我食咗佢㗎。你睇下咁多塵啊，你同我食咗佢。得。啱啱食咗飯，呢留翻今晚宵夜。我而家轉行做人壽保險啊！如果你有咩終身殘廢，或者你釘埋添，我哋即刻平你先多口啊你！走啊你！以後只係如果再囉囉嗦嗦，我一掃把真。死啊！哇！哥乜你咁㗎？你大佬唔中意我走先。對唔住啊，許公子，我以為你係個衰神咋。我樣似衰神咩？我似。嚟，等我同你抹翻佢啊！哎呀，咁樣點抹啊？攞條濕毛巾啦。係啦，收埋啲陳年益數，等我同你踢翻佢啊！冇事啊嘛。等我介紹啊，呢個阿嫂，呢個 Timothy。Hi，hello。豹妹啊，我教你啊，逢親第一次同人握手咧，兩手咁夾住人嗰啲咧，多數係虛偽嘅，知唔知啊？嗰兩個係我侄女。係。唉，幾得意喎。係咩？誒，許公子，歡迎啊！過去嗰邊坐啊！誒，食豆腐花嚟。嚟啊！個基佬啊！傻佬啊！嚟，同你掟翻杯啊！阿嫂啊，你執下你大佬啲嘢啦嚇！阿哥啊，過嚟啊！幫我抹翻隻杯，斟杯茶俾人啦。好啊。媽咪呢？唔該。聽日我爹哋搞個股東預展。啊！飲杯茶，許公子。飲咩茶？人哋飲緊酒嘛。一齊飲都得啦。一齊嚟啊！到時我介紹我爹哋俾你哋識。係，我一定到㗎。我都一定到啊！嚇？唔請我㗎？唔係，一齊嚟啦！一齊咯，自己人啊！講到投資啦嚇，去海南島我最熟啦。做咗機場，咁啊機對唔住，黐咗窿，我決定㗎。因為嗰啲東南風咧夾住個飛機啊！趕時間，我走先。係啊，阿嘉玲，你送下許公子落去嚇。喂，嗰度嘉玲啊，你夜啲翻都唔緊要㗎嚇。佢尤其是西北風嘅時候。你啊唔好嘈啊！呢個預展你唔准去。點解唔俾我去啊？你又食煙又啲捲埋爛鬼膠袋，你失禮死人㗎嘛？除非你戒煙啊！咁唔戒煙咩？咁你戒酒啊？好。嗱，男人大丈夫話戒酒就戒酒。咧，我而家鎖樽酒啊！你戒煙啊？你戒俾我睇啊！我睇死你戒唔到煙啊！各位同志，我而家宣布戒煙啊！由而家開始，邊個吸足到我食一啖煙嘅話，可以左一巴右一巴，兼賠100蚊俾佢啊！食埋最後呢一啖。使乜帶佢嚟睇古董啊？佢咪出土文物咯。幾大啊？我嚟睇啊！喂，阿哥嚟咗啊！阿哥，許雍啊！許雍，我同你介紹下，我爹哋，我媽咪，你哋好。佢大哥兩個女。許雍，唉，許雍真係幸會。有咁熱情嘅你。阿哥，過去嗰邊揾杯嘢飲啦嚇。好啊，你要咩？一陣先過嚟。整杯涼茶，有冇橙汁嗰啲有冇人要？嚟，跟住攞埋。許雍啊！唔該。你試下我啲陳年佳釀啊，萬幾人一支嘅，係斟杯俾佢。好啊。係。
我戒酒。許雍啊，做鞋賺緊㗎。以我咁多年做鞋嘅經驗咧，做出嚟嗰啲鞋一定好襟着。着鞋你要講款嘅，唔係講襟着。唔怪你打死細工咧。喂，鄧爵士，先生食支煙啦。唔該。免費㗎。係啊，唔使錢㗎。先生，一個免費㗎。你今晚要200蚊支係古巴嚟㗎。咁成個月人工？過去嗰邊咁你行行啊！你個樣真係似紅高粱嗰個女主角。唔該你行開啦。壞人。食煙。未點着火，唔算數。你知唔知呢個股東60幾萬㗎？你打爛咗我賠唔起㗎。喂，我正話見到你啊，落手拉人啲嘢食啊！唉，你咁做係失禮死我㗎嘛？你知唔知啊？仲有嗰度啲酒咧，萬幾人都知㗎啊！你唔好立亂攞啲酒嚟飲啊！嚇，話你兩句咁估埋泡腮，你扣埋啲流色。小姐，你做咩摸我塊面啊？我？喂，請過嚟參觀。咪搞住。姑姐，姑姐，明啊？哎呀，我做哥啊，着火啊，快啲整熄佢啦！哎呀，點解會搞成咁㗎？扮嘢唔知㗎，呢啲做好貴㗎，我同大家介紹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各位嘉賓，呢啲係我爹哋嘅私人珍藏，咸豐年代嘅茶壺啊。哦，茶壺啊，好正，貴嘢嚟㗎。係啊，真係貴嘢，標價60幾萬㗎，許雍啊，60幾萬，值唔值啊？你估阿拉丁神燈啊？哎呀，真係神燈喎！呢個又係神燈啊！呢件係我個老公喺埃及買翻嚟嘅，係以前皇帝用嚟裝木乃伊用㗎。哇！咁點解你木乃伊唔會腐化嘅咧？嚇！你咁都唔知啊？木乃伊係攞煙燻嘅。荒謬！攞煙燻，你估燻魚啊？我都話攞煙燻嘅啦。老婆，你點啊？老婆，冇嘢嘛？喂，媽咪，爸爸，你哋扯啊！唔該先啦，唔該姐姐，唔該。左一巴，右一巴，俾100蚊。翻屋企俾得唔得？唉，都係阿媽唔好，同佢改個名叫嘉玲。逢係叫嘉玲都嫁唔成公子嘅。嗰家人咁市儈啊，嫁唔嫁都罷啦，又喺度賴我大佬。唔賴佢賴邊個啊？佢而家冇面翻嚟食飯，冇打翻嚟見我啊！係啊，佢仲爭我100蚊未俾添啊！哎呀，舅父上電視啊！請問你叫咩名啊？晏歸南啊！好，呢個社會充滿壓力，我哋無時無刻受人壓迫。呢個節目咧就要考驗參賽者嘅吉士、勇氣同埋耐力，睇下邊個係真正嘅超人。呢個咪樓上嘅鄉下佬。咁你嘅頭獎咧係可以獨得單人來回倫敦機票1張。而家遊戲開始啦！首先請現場嘅觀眾出嚟幫手，唔該各位啊！將條橡筋繩拉行佢，有咁行拉到咁行，然後將啲石頭彈落去，哇，過癮咯！跟住咧就係重點出場啦！今日嘅參賽者咧係要接受更大嘅侮辱同埋折磨嘅，就係幫坑佢老鼠。
咦，咁核突嘅！而家有30秒時間俾你考慮，只要你仲有做人嘅尊嚴，你都應該放棄嘅。點解受呢種折磨咧？唔通你冇阿媽生嘅咩？係咪？點樣？放唔放棄？30秒時間好快過，好難捱嘅喎。放唔放棄？放唔放棄？放唔放棄？好，第一個手先過嚟。嘥氣啦，佢輸緊嘅。我大佬喺海南都食田鼠㗎，我話佢贏緊啊真啦。又放棄，以上3位全部都失敗，而家剩翻最後一位參賽者啦。點啊？請問你有信心啊？定個台有啊！哇，好大口氣喎！好，即刻放隻坑渠老鼠落去，放落去！哇！加油啊哥！加油啊！加油啊哥！放棄張機票啦，留翻俾下個禮拜嘅參賽者啦！放棄啦，我唔放棄，加多隻！哇！而家2隻喎，仲難整啊！啊，唔死一身潺啊！總之氹佢買住院保險啦。放棄啦！你睇啲老鼠成隻貓咁大，好多虱㗎。嗱，你仲有最後10秒，3、9、8、4、3、2、1，好嘢！你贏咗啦！佢贏咗啦！佢贏咗啦！佢係中國嘅超人啊！恭喜你晏生，你成為我哋今日最佳嘅超人，你可以得到來回倫敦機票1張。喂，叫佢截演，叫佢截演啊！呢張機票唔可以截演，唔可以轉讓。恭喜你晏生，你一定要去旅行啦！咁咪貼埋錢俾佢又否？同屋企人講句嘢啦。我就翻嚟食飯啦。機票。晏生，等住你好耐啦，咁啱撞到你真好彩啦！你唔好彩啦！晏生，大家咁熟啊，有嘢益你㗎，嚟跟我嚟，我帶你威，嚟，係咪啊？坐飛機咧就非常之危險嘅。幾年前桂林嘅空難，跟住日航客機又跌落山，南韓客機又被擊落，伊朗隻飛機啊仲俾美軍打落海添啊！行船跑馬3分險㗎。所以咧，你一定要買保險啦！嚟，嗰頭講，嗰頭又有啊！哇，如果你坐用呢架飛機嘅話，成瓜得啦！不過咁，如果你有買咗保險嘅話咧，就賠錢咯，係嘛？喂，到你啦！咁咪有錢都冇命享啦！喂，咁又唔係咁講啊！你可以益你屋企人噶嘛？啊，嗰啲，低啲，嚟啦，低啲，打！喂，我想問一問你啊，我問你啊，啲手咧好唔方便啦，咁可唔可以咧嚇？可以咁樣啊，咁樣，篤就咁篤啊？就咁篤啊，容易好多㗎。冇規矩話要枕手嘅。係咁，你早啲講嘛，咁容易好多啦。嚇，篤下旗啊你！我篤俾你睇下啦，嚟。我都好容易㗎啦，你枕喺手喺度好難啊！一篤呢個篤冇得頂。喂，100蚊嚇，做咩？你好似頭先咁啊，就篤入去之後，我輸100蚊俾你。唔係咁賺係啦，你篤入去啦嚇。喂，不過咁啊，你篤唔入，你同我買保險嘅喎。我都唔入同你買保險㗎嘛，係嘛？好，你有幾百蚊紙啊？10張啊！嚟！又100，有水過有浮啦！去到印度就轉機，我幫你畫咗個窗口位㗎啦。哇，咁好涼爽喎！係啊，好涼爽嘅。阿哥啊！呢度仲有少少錢咧，你拎埋去使啦，以防萬一啊！嗱，你袋實佢啦，袋實佢啦。錢嘅啫，我有啦，啊！仲有啊，倫敦啊，好凍㗎，你至緊要咧攬實呢條頸巾，唔係一陣間病咗冇人照顧你㗎啦，知嘛？我都唔想去，咁使你哋咁多錢。唔係，你要去啦！嚟，同我拎行李啊！玩得開心啲啊！嗱，你最好喺嗰邊咧就識個金絲貓，然後喺嗰邊落埋籍，咪唔使翻嚟咯嚇！去啦！坐緊飛機啦！拜拜！舅父做得啦！嚟
你拍啲煙未啊嚇？我開槍啊！ May I have your attention, please? We will be in transit at Bombay International Airport. All passengers must disembark. You may leave behind all your hand luggage. Please pick up a transit card and await the call for departure. Thank you. Okay, come on, dear. Let's go and meet your father. 加料，慶祝放監啊！啊，唔係，係假釋啫。起碼喺2個禮拜之內，冇煙臭，冇人爭廁所，冇吐痰，冇個着孖煙筒嘅男人喺度切出咁轉，嘿，安樂咯。而家係特別新聞報導，一架由印度孟買起飛嘅英倫航空公司客機1個鐘頭前喺埃及上空被伊拉克榴彈擊中墜毀。事件起因係伊拉克方面報復伊朗違反停火協議。初步消息，機上乘客全部罹難。航空公司方面證實，機上有28名香港乘客，佢哋係由香港前往倫敦，而中途喺孟買轉機嘅。聯合國安全理事會正欲就今次事件進行調查。進一步嘅消息，喂，哥啊，硬龜藍草話機炸咗啊！而家公司安排緊家屬去埃及認領遺體，我有消息再打返嚟啊！Your flight is leaving now. Quickly, this way. Sorry. Sir, Wake yes. up, sir. Do not forget your card. Quickly, this way. 唔該曬喎，係咪呢架？咁多黑鬼嘅咯喂！到阿哥瞓個木乃伊棺材就真係會死喺呢度。Next， 哇，燒到成劈嘢咁點認啊？阿哥㗎，唔好傷心。大舅哥，呢啲煙係你最中意食嘅，希望你在天有靈，保佑我哋一家平安。上車。公子送你翻嚟，佢話要結婚喎。係？咁幾時啊？佢話下個月。下個月咁快啊？哎呀，都唔知夠唔夠時間準備嫁妝添噃。佢話下個月同地產大王個女結婚啦。咁都好，希望可以慳翻啲嫁妝。哎呀！你病啊？哦，唔係，你呢排做咩啊？心神恍惚，手腳又慢過人。馬姑娘，其實我都唔好意思開口，我屋企最近等錢使啊。借錢咪銀行？不過你幾年都冇交人工咯噃。出到月俾你咯。分花紅啊？出遣散費啊！黃太啊！黃太！黃太啊！黃太！鋪頭太多冗員。我做嘢好勤力㗎。新界啲牛啊，夠勤力啦，咪一樣俾人拎去做火鍋。我睇你。翻埋去做嘢先嚇。黃家發，如果你有志氣嘅咧，就行出呢個門口，以後都唔好翻嚟。咁你就係真真正正嘅男人啊！黃生，電話。電話喎。喂，老公啊，阿哥臨上飛機之前買咗人壽保險，受益人寫我。而家賠50萬美金啊！幾多錢話？50萬美金，即係成400萬港紙啊！調查1個月之後就會出錢俾我哋噶啦。咁我翻嚟至講啊！入
場賓主，我最後俾個機會你啦。嗱，由呢個月起，我減你500蚊人工，好好啲做落去啦。仲唔去開工？點解我唔鬧個死賓婆？因為發咗好多人嚟借錢㗎，或者要保住個荷包。老夫都要忍你，我猜嘥氣。唉，嘥氣。You little yellow man， come down quick， quick， 我落嚟，我落嚟，我即刻落嚟，喺呢邊嗰邊，呢邊好，唔好出去大佬啊！我哋 come over here。阿 Sir， 我喺香港嚟嘅，我企翻移民，我喺香港咧。What are you doing here？ 我咩名係嘛 ？You 雁歸南啊！雁咧即係雁，天空嗰啲雀仔咧飛嗰啲咧，即係嗰啲咧，有啲發嗰啲雁咧，歸咧即係歸家啦，即係翻屋企食飯嗰度咧，沖涼嗰度，係總言之係歸，即係嗰啲龜咧會爬嗰啲，即係呢啲係啦，會爬嘅，龜會爬嘅。I think you want to swim. Yes。係你明白？喂，你唔係，哎呀！就係呢間啊，請隨便參觀啦。有咁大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呢張係臨時合約，請你簽個名落啲訂啦。好啊。都係阿哥保佑我哋。唔係拉大把啊嘛，同志。唉，同志見到你先好啦，唔該你，我驚你哋時間。解釋，私の空氣です。你講咩話啫？嚇！死啦！佢唔係講廣東話。No talk。あなた、私今日嘅冇為你㗎。去日本睇雪景，去巴黎夠浪漫，去迪士尼最好玩，去菲律賓最慳錢。老豆發咗達，話用追狗都得啦。嘆世界揾康泰，成家幫襯實有折扣嘅，有冇啊？同志你真係夠識，唔該你真係幫忙啊！你先解釋會聽。我一家都得嚟啦，而家就我嚟幫侬。而家講到份面嚟哩，侬搿搭唔係千住扮嘢㗎。你知唔知？我不曉得侬講啥物事呀？佢講咩話？侬上海話講好啊 ？To Chinese, no talk。唔係啊，佢完全唔知我講乜嘢嘛。我曉得侬講啥物事，侬肯定發神經病啊！13點講㗎，唔使揀啦，我要佢。呢個年紀大兼且唔定性喎，我指定要佢啊！佢唔識煮餸㗎，佢會煮啲古靈精怪嘢俾你食㗎。我唔理，我指定要佢，因為貪佢樣衰啊！唔好拉我打靶，同志啊，大佬啊，神父，我未講乜嘅話，你幫忙你話俾佢嚇。我講你嗰啲話㗎，唔該你話俾佢聽，要佢送翻香港啦，要送我翻香港啊嚇，唔該。嗱，今日就37，適逢係佢嘅回魂夜，佢嘅靈魂會喺11點鐘就翻嚟，由東邊入屋就由西邊離去，佢魂高就係3丈。喂，咁我哋會唔會見到佢㗎？哦，你時運高嘅就見唔到，稍為時運低嘅你就見到都要詐低見唔到，千祈唔好同佢講説話。如果唔係，佢個靈魂就會留喺處唔肯走㗎。啊！唔使怕電視啫。
覺啦。真係我翻嚟啦。咩啊？平啊，我翻嚟啦！我嗰度真係好陰公噶，咩都冇得食，見親都啲黑鬼，唉，真係，哇！雞髀，阿哥，雞髀又冇少啊，嗰度淨係食夾拐嘅咋，哇！仲有麥當勞薯條，發達啦，哇！仲有蝦餃燒賣喎，哎呀！我沖涼先啦。唉，走咗啦。唉，好咯好咯，東面嚟西面去，好事都冇事啦。唉，我哋繼續睇電視啊。阿平啊！做咩你哋啊？喂，我翻揀啊！我都未沖過涼好耐啦。喺嗰度有曱甴，有木塞，揾個翻揀，我想洗衫，我沖涼衫唔晒啊！真係即係翻揀，唔該，嚟。有阿爸。係啊，有反應，佢係人嚟噶，佢未死啊！原來你未死啊！做咩啫？翻嚟就好咯！好嘢！做咩？點解你以為我死咗啫？嚇？做咩？咁我啲保險金咪見財化水？哎呀，你以為佢唔死，我死啦！喂，大舅哥早晨。我已經替你準備好早餐啦，冚唪唥都係你嘅。唔使晒啊！實食得晒嘅。哇！隔離未瞓醒嘅你咁大聲會嘈醒人㗎。你睇下，我今朝早特登同你來買呢個膠痰罐，你睇靚唔靚啊？面雪公嗰個咧？我抌咗啦。喂，出嚟，我有啲緊要嘢同你講。嚇？你整翻大？冚唪唥你嘅。唉，大舅哥，你真係好人，你真係偉大。我以前冚唪唥睇錯晒眼，你居然偉大到剩翻50萬美金嘅保險金俾我哋，你簡直係我哋嘅救命恩人。我未死冇得賠噶噃，係嘛？唉，唔會，唉，我唔會賤格到揾菠蘿包嚟毒死你嘅，係咪啊？嗱，過2個禮拜咧，保險公司就賠錢噶啦。只要由呢1分鐘開始，你唔好嚟到呢間屋半步，咁咪冇人知道你未死咯。咁咪即係呃人？唉，咁咪點算呃人啊？咁啊，保險公司係夠呃人啲錢啊！我哋交保險金咪當工會，而家執尾會啫嘛。你呃嘢唔？喂，你睇啲沓單嚇，我同你打咗3堂債，買屋買車旅行社首期，我全部同銀行借翻嚟嘅。如果撻訂係渣都冇㗎。何況佢2個將來讀大學都靠晒佢噶嘛？唔係啦，大舅啊！我哋一場自己人，我最失意嘅時候，我都可以招呼你。咁你而家當係救下我，可憐下我啊！係咯，阿哥，又唔係叫你去殺人放火，還你保險公司大把錢啫。大把錢㗎？你咪當劫富濟貧咯。劫富濟貧啫嘛。唉，大舅哥乜要自己洗衫啊？等我妹洗咪得咯。我自己洗得啦，啫。阿嘉玲啊，做咩？你個風都問晒啊？咁咪透唔到氣？風得唔係咪穿煲咯？你仲要少啲出騎樓坐，你快啲睇電視啦！啲衫等我洗得㗎啦，等我洗啦。我唔信佢2個有路。係啊，捉奸要在床啊嘛。係啊。呢啲有冇睇啫？個人都睇住豬王。睇卡通片係最有教育意義。阿大哥哥啊，呢個雷射碟機咧係你嘅私人電視台，你最中意睇嗰啲卡通片咧都喺晒呢塊鐵上邊。哇！發達啦！我最中意睇嗰隻肥豬王啦，佢兩隻腳咧好扁咁夾。整翻口雪茄啊！嗱，好香嘅，古巴嚟嘅。可以食雪茄？可以食得，不過請你注意，當你想食煙嘅時候咧，就將啲煙噴落呢條管，咁嗰啲煙就會沿住條管噴出街噶啦。而家請你示範一次。過嚟食飯啦！哦。走。以後只有舅父先可以食雞髀。啊，大舅哥啊，你嘅雞髀
你最中意食噶？舅父啊，我哋入廁所度傾下偈啊！有冇咁嘅需要啊？唔夠餸啊？啊，加料啊！呢個雪櫃咧以後你專用嘅，你睇下。腐乳，你最中意食嘅。成碗飯啊！啊！我喺度嗌。等，做咩？廁所匿埋先啊！嚟緊！做咩匿埋？做咩匿埋？咩事啊？咁穩陣㗎！快啲啦！邊個嚟？舅父啊，我臭嗰陣唔食嘢㗎。嘿，乜你啊？快啲入嚟！舅父可以出嚟啦！嚟，大家過嚟開一次家庭會議，為免以後提心吊膽咧，敲門就要有個暗號。嗱，我做一次俾你睇下，明未？明啦！嚟，我哋齊示範一次。哦。啱啦，散會。媽咪啊，頭先我落去買叮當嗰陣時啊，個光頭仔睇錯個鐘係50蚊，找到咗40蚊俾我啊！哎呀，咁要唔要還翻俾人啊？唔使，嗰咁嘅光頭仔啊！上一次我去買報紙，掀下佢份八卦週刊啫，哈！佢用粗口鬧我，代咗佢，唔使俾翻佢就啱噶啦。喂，你過嚟呢度望望。做咩啊？睇下。衰仔，叫你睇到啊，找多幾廿蚊俾人哋，冇用啊，打我出嚟！哎呀，冇陰功啊！梗係啦，唔見40蚊，實俾人剝磚頭啦！哎呀，衰女包啊！喂，你快啲攞翻啲錢出嚟，俾翻光頭仔啦！點解啊？呃人錢係唔啱㗎，快啲拎翻落去，乖嚇，落去。切，我呃幾十蚊就唔得，老豆呃幾百萬就得。黃生，我想拜拜顏生啊！唔使啦，你唔好騷擾佢啦嚇，咪要等佢安樂下啦。我晚晚都夢到佢啊！你時分低，所以發惡夢啫。等埋，你因住遲早見鬼啊！唔係啦，我都拜拜過啲嘅。啲保險金人快啲蒲，因住個大球啊拖埋落去啊！你第一單生意就要我大賠錢，還敢進來要我快點賠錢給人家？Get out！出去啦！喂，咁邊位？你邊位啊？我係經紀拉啊！喂，呢度係電話錄音，有咩事幹，請你講低啦。啲。哦，係咁嘅，顏先生嗰件事我都好難過，我好想裝翻柱香俾佢。我夜啲會上嚟噶啦。係咁啦，唔該，拜拜。拜拜。阿黃啊！阿黃啊！有暗號嘅。你唔入得嚟嘅。哎呀！哦，原來你未死嘅，你死啦！邊個啊？邊度有人啫？冇人嚇，成個大陸屋企嗰度你話冇人，邊度有人啊？行開！哇，成隻嘢企嗰度，你夠膽話冇人？喂，經紀拉，你係咪眼花啊？我都見唔到。眼花？你見唔見到啊？冇啊，邊度有人啊？咁你哋見唔見到啊？冇啊！有啊！我見到舅父，舅父張相啊！喂，你時運低，會撞鬼㗎！唔係啊，唔係咁嚇啊！
今次死啦！我真係撞鬼啊！我行嚟行去都係嗰度噶，救命啊！特務班佬，你同我入嚟睇，睇入邊係咪有個人喺度？你入嚟啊！睇嗰度係咪企咗個人？係咪啊？唔見啊！嚇，唔係喎，騎佬嗰度明明企咗個人喺度，我哋睇下，睇真下。除咗張車頭相之外，唔見啊！救命啊！唔好玩啦，叫佢出嚟啦！叫邊個出嚟啊？頭先明明係騎樓嗰度嘅，呃保險費啊！我唔使分一半俾我啊！出嚟啦！哇！鬼啊！喂，豆腐花佬，你唔好似經紀拉一樣時運低見鬼啊！小心啲啊！係啊，大舅，哇！你知我扮鬼真係似十足十啊！哎呀，你講咁多嘢做咩啊？快啲拎條毛巾嚟啦！好痛，好痛啊！哎呀，哥，哎呀，乜個頭咁興㗎？梗係琴晚冷親啦，不如我哋帶你睇醫生好唔好啊？哎，你傻咗咩？佢行出門口啊，我哋幾百萬就冇汗㗎啦！啊，冇嘢，你等我開風扇，我吹啲熱氣就冇啊，吹。哎呀，傻咗咩？發燒啊點可以吹風扇嘅咧？人有病啊，梗係要睇醫生㗎啦嘛！呢個吹啲熱氣啊！以前我有病啊，老媽只係執藥俾我食啫嘛，等一等我去藥水鋪咪。你究竟要我大佬坐監坐到幾時啊？經紀拉，佢未翻喎，你揾佢咩事啊？你到底點搞㗎？我大舅晏歸南都死咗咁耐啦，都仲未有錢賠嘅。什麼人啊？晏歸南一家人追攞錢啊！喂，你明天上來這裡辦手續拿錢吧。咁快賠錢？進來。今天收到機場那邊的報告，說轉機的時候少了一個人上機。你馬上給我叫經紀拉快點回來，這件事一直是他處理的。OK。佢發地騰啊！佢話撞鬼喎。撞鬼？佢話見到樓上嗰個晏歸南嘅鬼魂啊！佢唔返得工㗎啦，係咁啦。喂，呢個世界有鬼嘅咩？我好急啊！快啲啦，舅父！舅父今日屙咗36次啦！哎呀，哥，你覺得點啊？哎呀，起身先啦。我依唞啊！埋去床嗰邊唞下先啦嚇。你執咗啲咩藥俾佢食啊？係咪瀉藥啫？嗰啲藥我都食慣㗎啦，又唔見我有事。第37次啦！不如我哋唔好要啲錢啦。我贊成，我都贊成。係你哋一個月佢黐咗咩？嗰啲錢啊，聽日就到手㗎啦嘛，捱都係捱埋今晚啫，佢捱得㗎。第38次啦！我驚佢捱唔過聽朝啊，不如我哋帶佢睇醫生啦。冇人啊！哎呀，小心啲啊！喂，呢度咩嚟㗎？垃圾咯，係垃圾嚟嘅。哦，垃圾啊！你等我嚟，等我嚟得啦。搬得㗎啦。等我嚟你嚟咧。唔使咯，係啊，唔使啊，我哋接我責任啊嘛。都話啲垃圾俾我㗎啦。嗱，係咪啊？好彩我彩排一次咋，如果唔係你大佬個頭都爆啊！
哎呀，哥啊，咩都屙晒啊！我坐陣就屙噶啦，我忍唔住。哎呀，請口煙提神啦。喂，我哋係保險公司嘅，而家攞緊保險金嚟你屋企。嚇唔使，聽日我去你寫字樓攞咪得咯。我哋已經到咗你門口啦喎。嚇，門口？咁而家點算啊？病埋佢先啊！哎呀，我再敲。係咪咁麻煩要你哋上嚟啊？我哋公司效率一樣都好好㗎啦。請坐。我拜拜死者先。黄先生，请抽烟。休息。你呢？黄先生，这是谁抽的烟？我食嘅。哎呀，你個衰女包又試學人食煙啊！我叫咗你戒煙㗎啦嘛，媽咪，抄下佢書包，實有煙㗎，聽日話俾個校長聽。哎呀，真係世界變，而家8歲都學人食煙，唉，有乜理由嘅咧真係。黃生，介唔介意我參觀下你間屋啊？隨便。呢個痰罐，最近好多痰。點解有條喉喺度嘅？嚇？風水佬話要嗰條喉要咁樣翹實嗰張台咧，然之後嗰啲龍氣咧就會喺外面咁樣入嚟喎。有没有？冇啊。做咩要熄燈啊？為什麼停電？關啲燈啊！你們故意關燈熄燈做咩你？一定有問題，快開燈！做咩冇電？開燈啊！還站在這幹什麼？跳咗掣啫。嗱，燒灰屎啫嘛，大佬啊，你而家嚟賠錢俾我啊，定係話嚟查家宅啊？唔該你買隻鬼啦。老細啊，咁點啊？我們還是給錢吧。再看看房間。坐上。我要先解釋保險條例。請講。由於這是美金保險，所以不需要交香港稅款。你收到的是美金支票，將會在發出支票後1個月才收到錢。在保金發出後，發現受益人有欺騙行為，將會採取法律控訴。喂，你出企度做咩啊？黎生，你做咩嚟啊？我想睇下外邊啫嘛。冇嘢睇啦，你睇過噶啦嘛。你唔好拉住我，你做咩？我入嚟啊！真係收埋咗人喺出邊啊！俾我睇下。咁啱啊！哇！鬼啊！救命啊！行開話唔行開嘅。對唔住咯，哎，你放心，我們現在就把支票給你。死！呢張50萬美金嘅支票，你睇清楚啦。一陣你簽一份簽收咧，張支票就係你嘅啦。小心啊！條繩就嚟斷啦，你大佬好危險啊！嗱，我揾人救命啊！呢個仲唔係佢？你們
佢點啊？點會搞成咁嘅？妹夫啊，本來我應該可以跳到嘅，唔知點解佢會滑手。真係唔好意思，累你冇啲保險金。黃生，病人嘅情況好危險，希望你哋家人唔好離開醫院。舅父，你醒啦，我以後都唔講大話啦。阿哥，阿哥，我翻鞋鋪交大聲，我再翻嚟。黃生，唔該你簽咗啲單。對唔住，我大舅跌傷咗，我要留喺醫院嗰度陪佢。我唔理咁多，你要求半日人工，你夠9日，我翻嚟告假啫。邊個批准你㗎？你當呢度係咩地方啊？冇掩雞籠啊？自出自入。我大舅就嚟死啦！話知佢死啊！黃家凡，你唔好唔記得啊！你一份人工啊，我可以請3個人㗎啦。我今日一定要告假。黃家凡，你企度！你夠膽離開呢個鋪頭半步，你以後都唔使翻嚟。揸住拳頭做乜嘢啊？想打我啊？打！你喐下我都嗌非禮啊！留你案底等你驗到文。男人之中呢，至冇用都算係你啦。我睇死你唔敢走㗎，因為你冇吉事，因為你唔係男人。一聲八婆，輪到你。呢度好鬼多蚊啊！老公啊，醫生話哥冇事啦。阿哥你聽日可以出院啦。你而家見點啫嚇？唞下先啦。咁咪真係好啦。整一條荔枝喎，識食。唔好起身啊！喂，堅傑拉你。你到底係人要係鬼啊？阿平啊，得閒記住帶2個細路仔翻嚟海南島玩啦嚇。我會㗎啦。妹夫啊，銀行借錢俾你開鞋鋪啦嚇，你實做萬元戶。希望啊。Hey Bush！呢個咩水啊？我新男朋友啊，你幫下眼啦。我同你介紹啊，佢係我阿哥，我阿嫂。你好。呢位係晏歸男啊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對唔住啊，火車嚟啦，我趕住翻中文大學上堂，再見啊，今日見。佢點啊？有為青年啊！媽咪啊，嗰邊有個色狼啊！又講大話啦！西裝骨骨啊，點會係色狼啊？呢次佢冇講大話，我認得佢啦。呢個嘢專飛你靚女㗎。你做咩啊？左邊啲鬍鬚太長啊，我同你睇佢好唔好啊？哎呀！喂呀！你又唔好咁多手啦。明啊，個篋咧唔該。哇！你打交㗎嚇？隻雞髀我留翻俾你食㗎。乖啦，銀豬啊！咁日你記住食嘢啦噃嚇，如果冇同你廁所㗎啦。我會㗎啦。妹夫再見。上車啦。你保重啦，明啊！我上去啦。保重啦嚇。唉，大舅啊，我準備申請你落嚟長期居留㗎。你嘅意思點啊？哦，我再見。拜拜。再見啦。